有朋友傳咗幅poster 嚟啊，咁咧就我同大家講講都幾有趣。咁咧就如果特朗普係泰坦尼克嘅船長，咁佢會講咩咧？咁樣咁大家斷估啦，係咪？咁根據今次嘅表現啦，佢就會話咧，呢度係冇雪山嘅，我哋一定唔會撞到雪山嘅。我知咧，呢一定有雪山噶啦，我早過任何人都知道。嗱，冇人咧對雪山認識多過我對雪山嘅認識。係嗰啲企鵝攞隻雪山嚟嘅。嗱，冇人咧會估到會有個雪山喺度。我哋咧唔會咧因為有雪山，所以停止隻船向前行。嗰啲咁嘅船員水手喺度發布雪山嘅假消息，你哋有啲人可能會執死，但係咧無論如何，我永遠都係最好嘅船長。你問人啦，我永遠係最好嘅船長。